該晒 Chris 哥金盛名區嘛。其實今場抽個10檔，其實你係咪都原先諗住會係跟喺前面走咧？唔係喎，咁啊真係呢場馬其實都係諗，即係睇翻呢隻馬不嬲都未試過咁樣跑，咁就我哋都係諗住10檔，咁就都係擺翻喺或者中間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希望有步速啦，即係我哋即係同騎師去傾，或者同馬主去傾，希望可以即係喺中間。當然希望可以快啲嘅 pace， 我哋可以再擺翻前少少啦。咁今日就你睇到個情況就因為都好慢啊。咁我同埋我哋嗰隻馬都好 relax 啦。咁佢出咗嚟都一路咁即係一路走，佢都可以好容易賣到嚟。咁我諗騎師即係最大功勞啦今次。隻馬今季嗰個進步感都有冇俾到啲驚喜你咧？佢1400又得，1600又得，1800都試過突破。係啦，咁其實你睇翻佢呢幾場馬，其實佢次次都即係次次都唔係咁好個檔位啦。咁我哋都係即係焗住，都係同騎師商量，咁都係擺翻喺一個比較被動啲嘅位置啦。咁今日可能今日真係一出嚟，你見到個步速真係好慢啦。咁啊變咗就佢可以擺翻前面，同埋佢係一隻好忠心嘅馬嚟嘅，其實都即係場場都係佢喺度跑。咁希望咁我諗相信，即係真係贏埋呢場真係要考驗啦，佢要好大進步啦要。咁或者再睇下啲咩路程可以啱到，再繼續咯，係咯。再次多謝 Chris 哥，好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